好，歡迎翻嚟第三節嘅 Tasty Warren 節目個市，今日繼續向上升緊啦，而家26,094點啊，咁啊升緊158點啦，咁啊電話面打俾天后啦，Hello天后。喂 Hello，大家好。天后你好啊！我頭先講話，我第一次同阿天后交手，係同我第一次同天后傾偈，同靚女傾偈，我特別緊張嘅。OK，我唯有用啲風趣幽默去扮到自己唔緊張，就係咁樣。係啩？咁啊點啊？咁啊天后個市，頭先你咪後就有講幾句嘅，你又話晏晝有少少估唔到嘅，晏晝咁樣無啦啦發力好勁喎，係咪啊？係啊，哇黐咗線。不過出邊應該係全內地減息先咁樣炒上嚟，但係我覺得其實個市都係行緊 range 嘅啫。你問我佢會唔會因此而咁樣嘣一聲又上去破頂？我覺得機會好低。但係你係咯，即係我覺得係啊，即係同埋成交上嚟講都係唔似係特別高嘅，都係。同埋我頭先就睇晏晝我都話，有啲即係升跌上邊咧，即係都係集中喺啲大股先啦，叫做係。咁所以下個禮拜有冇預話，如果都係行 range 嘅話，會係而家邊啲 range 去到邊啲 range 嘅機會比較大啲啊？有冇啊？佢而家你睇佢其實佢個現貨佢都未去翻條20 MA 嘅，去翻可能佢未再試上去啱啱今個禮拜個頂嘅上邊，其實即係睇下佢咪真係企翻條50日線上去。我覺得你未265到係咪啊？即係俾你再上，你去得遠咩？我又唔覺得去得好遠。呢個即係咯，即係你265嗰啲都係嘅，但係就會變咗喺條20日線度穿梭就難做啲咯，算唔算難做啲啊？會其實你話難易唔易？你玩咗幾日都係細波幅，你今日先至叫大翻啲啲，其實冇成交係㗎。我覺得其實真係要睇你條20 MA 唔企嘅，可能佢都係擲住喺度玩，仲衰。你睇住 B 頂 B 底，即係睇住條保利加頂底玩 OK。佢而家一路都喺中間。即係嘛？即係如果佢會嘣一聲上到27000嘅，我唔怕沽佢啊！去到日線保利加頂附近。係咁你喺個中間嗰度撩嚟撩去好煩。係咁啊！即係我諗要即係，不過我諗就係咯。策略上，如果你見細成交行 range 嘅，咁咪上咗去先沽咯。咁你喺中間嚟講係難操作啲嘅，似係日升日跌咁樣嗰啲情況比較多啲咯，似係。係啊，嗱，你今日你睇佢好似好 Q 威猛咁樣啊，佢分分鐘可能星期一翻嚟又懟翻落去噶，唔出奇噶。係，即係你都今日收市好似有 rebalance。係啊，今日收市有 rebalance 啊！我都不過今日咁講，其實成朝上晝阿爺都係勁好多嘅，其實係即係個指數上你又唔係好見到噶啦，但係你睇啲升跌比例咧，成朝咧就阿爺嗰啲其實係幾精神嘅，啲個股係香港呢邊霉啲嘅叫做。其實你外圍你唔好理日本仔啊，其實一路今日開波，我哋開波以嚟，其實個 NQ 一路升緊，立字。係，係咯，所以就得港股呢邊渣啲。個股有冇睇到啲乜嘢啊？特別嘢啊？即係會唔會係啲都係啲阿爺嘢會好少少咁啊？覺得我諗佢都係集中，即係如果去拱個指數嘅，你都係集中大嗰幾隻。其實我一路覺得阿里巴巴係幾好。係即係最弱咪港交所咯，即係嗱，好似你話齋，會唔會靠騰訊推返上去？除咗騰訊，我諗港交所你都要出力咯。你港交所推唔穿410，你咪又係返落去喎。係 OK，好係睇下港交所會唔會彈翻上嚟啫？都有啲觀眾成日都會想問下隻港交所嘅，你自己會唔會喺呢啲位度對啲港交所有冇啲咩心得睇法咁樣同大家分享下啊嘛？港交所港交所即係港交所，我覺得你問我喂，你呢啲位搏你搏下咯，你攞10蚊8蚊出嚟，你最多穿400蚊咪打。你搏佢真係企翻上去條20 MA 帶埋個市一齊上，但係去到年尾值唔值得咁做咧？兩睇啦。
係嘛？即係你問我會唔會無端端呢個月打穿之前嘅27,300幾，跟住新高？喂，難係嘛？比較係，所以都即係你最多係依家呢啲位你博隻港交所，你帶個市去26、266或者263、266，咁你博去彈10蚊8蚊。係10蚊8蚊，係啊，睇下佢能唔能夠上得翻20日線啦，佢都重要嘅。佢上得翻個市，我相信又會好翻啲咯。佢上唔翻又咯，會因為呢隻超前指標，其實個市一路咁立，係因為佢一路喺下邊，係全部線嘅下邊，同埋個市已經好多日喺20同埋50日線嘅下邊。嗱，而家現貨就啱啱想咬翻條20日線，咁你都仲要企3日先叫好。佢可以今日上完收市係企嗰啲位，星期一又冇嘅。OK，所以都係即係你想個市啊穩定啲啊，好似頭先天后咁講啊，即係啲企唔企到3日啊，咁大家留意下。咩啊？咩天后係阿 C 嘅咩另一半？嗰個應該係亂噏嘅啫，即係亂噏嘅啫喎。天后呢啲咁靚女，我高攀唔起嘅。天后呢啲我哋高攀唔到啊，我呢啲。都有名俾你叫天后啊嘛，係咪先？唔係啦，我又啲人貪口痕，即係呢啲係要睇你係要有個神字嗰啲先至配得起你嘅天后，即係雷神啊阿師你都嗰啲。要阿師可以改名做師神。係啊，師神就已經因為有。其實我就算我同我炒開個 group，好多人都即係覺得你好勁嘅，做得好好嘅。哇！你哋哇，多謝嚇，係啊！我都不嬲話，我好想同阿天后交流下啲 day trade 大法啊、心得啊嗰啲。唔係，我都同意喎。我覺得你 day trade 啲位都睇得好好。我即係睇得好準。我個禮拜都睇天后嗰篇一週前瞻講兩句啊，講兩句啊，我記得係講兩句係啊，我都有。你覺唔覺得嗰兩句其實3個禮拜都喺嗰啲位嗰度？其實係嘅，冇變過。都係嘅，都唔好話2-3個禮拜，好似好多個禮拜都係咁啊！10月你基本上唔好話都仲喺呢個 range，即係如果你問我而家呢一刻，喂，你逼住揾支槍指住我，一定要開倉嘅，哇！我寧願真係搏去夜晚個夜期真係翻落去26000邊咯，即係我當係個演係假嘅，企唔到個20 MA，我都唔會搏好倉喺呢啲位。OK， 即係如果即係兩邊你要去揀一邊嘅話，暫時嚟講可能都係逼我做，嗱，但係我會選擇其實唔做會好啲。係，即係呢啲位做唔過啊嚇。OK，即係覺得上邊又近20日線啦。OK， 然後但係又啲嘢又好似真係有個消息咁樣出嚟，我覺得可能到盤尾又可能啲消息會再傳得細，即係準確啲，究竟係啲咩咯？即刻睇下盤尾，即係我覺得如果好想做好倉嘅，如果盤尾 rebalancing 佢有啲大嘢，應該好似要減 rating。即係原本8點幾嗰啲，好似全部要減落8。你睇下啲大嘢減 rating 嘅時候，會唔會拱落去？即係你咁想做好倉嘅話，但係你 hold 佢拱落去，你先嚟咯。即係我哋去拱翻70-80點落去。係，OK，咁樣講。咁觀眾已經問定啦，有冇今日有冇 L-Link 推介喎？L-Link 係咩嚟㗎？ALLIN 即係唔會有 L-Link 推介。但係琴晚其實我喺直播嗰度咧，我同我 partner 阿 Eric 我哋睇咗一隻半新股，都係有啲即係機械概念嘅。嗰隻叫做699啊。君盛電子。君盛電子啊。君盛。係。其實潛咗水嘅呢隻嘢係。係潛水係。潛咗水嘅，咁呢隻咧，咁其實佢有 A 股噶，咁同埋佢 A 股其實一路以嚟啲嘢都唔差，喺 deliver 到。係。同埋呢隻估佢唔到啊，有西人mon 住啊，即係花旗有做報告有成。係。咁啊，大家如果係嘅話，就可以留意下啦。OK，咁啊，即係呢個叫做君盛嚇699係啊天后今個禮拜嘅
L 鏈推介係咪？ L 呢，我覺得依家呢啲位你收集，你博佢真係上翻水面都唔差啦，係嘛？你最多你咪穿10蚊打。係，OK，啊咁呢個大家留意下啦，係啊，最近啲半新股就開始靜翻啲，但係就有啲都仲係好炒得嘅，啊，咁啊，啊，同埋呢隻嘢，我諗個老細應該都識啲財技，可能潛咗水先震翻你啲油出嚟。係，都係。嗱，有啲咧就好鬼弱嘅，都有啲觀眾問下嘅。天后有冇搞下啲撲抹啊嗰啲嘢啊？喂，撲乜算吧啦，冇即係佢今年最燦爛嘅時候過咗啦，明年再睇佢明年啲嘢點啦，嗯，係嘛？係啦。你那 Bubu 都唔炒咧，炒價回落啦，股票咪一樣。奇怪啲嗰隻小米咧，小米啊呢幾日無啦啦好勁啦。之前同阿雷神我哋有傾過嘛，37-8蚊嗰啲阿 Lino 知㗎，係我話最多咪穿35打，佢都冇穿過。咁而家上埋呢啲位，我覺得俾你睇下彈唔彈到45，咁45左右啦，係咁上下啦，多未必有啊。係咯，45啦，都係睇呢啲位啦。係啊 OK，哇！咩啊？天后皮膚好白滑。好靚。啊冇觀眾講嘅我觀眾講嘅，觀眾講，真係唔係今日我都同意，今日做乜出？我都同意。OK，咁樣講。好，今日可以傾住咁多先啦。好啦，今日傾住咁多先啦，好啊。OK，咁啊唔該。下次再有機會再同阿師你交流下，咁但係就唔好係阿雷神病啦，希望佢係放假啦。好，都得嘅。OK，好啊，唔該晒天后，之後再傾。好 OK，拜拜拜拜。拜拜。OK。好，咁啊，個市繼續向上。